佢就今年23歲啦，咁同埋佢就係有自閉症啦，同埋佢係之前係讀特殊學校，咁佢就畢咗業之後咧就去咗展亮讀咗2年嘅電腦課程啦，咁跟住佢就而家喺工場度做緊嘢啦。可能有啲仔咧本身係呢個叫做青春期啊，聽講話 special 啲嘅青春期就更加長，咁所以喺呢啲時間度咧，對佢哋即係每一個適應唔同，可能有啲對安全感或者壓力上面佢未應付到，就會更多焦慮啊或者情緒出現。保護自己啦，因為我個仔其實唔係好識保護自己，即係有陣時可能雖然可能有學過，但未必真係好知，即係有陣時自己嘅身體唔好俾人睇啊，或者甚至佢自己有陣時有啲行為問題，可能佢唔舒服，即係大人就即係正常人會識得匿埋，但係佢哋唔識。咁但係我覺得而家呢個好好啦，有一講我哋有一睇住啲圖，佢再同佢去做翻㗎。咁同埋講身心健康呢個係重點咯。我諗係好多 special 啲嘅細路仔，好多時係佢哋可能比較個安全感唔係咁夠咁即係呢一方面可以鞏固佢哋。其實不斷有一啲嘢俾我哋學啦，或者去幫佢哋咧，其實係可以加強佢哋慢慢去改善咯。我最中意就係你哋嗰個情緒表，啱啱上個禮拜嗰個，我覺得超級好啊！因為嗰個係有講可能好嬲嗰陣時就 calm，stop 咗先 calm， 同埋教嗰個五指山啦。咁其實我一路都有教阿仔即係去控制情緒嘅，但係即係對佢雖然話知咗，但係未係真係內化到。但係五指山嗰個咧，就我去咗暫時喺唔同嘅地方咧，就第一次喺呢度學到一個好好咧。我覺得嗰個好嘅元素咧，係佢唔單止淨係深呼吸，佢仲有埋。即係對佢嚟講，仲有埋用嗰個動作咧，即係嗰個係亦都可以再幫佢再提升佢嗰個控制情緒。因為我覺得好好咯，即係有個機會俾佢哋去一齊成長啦。如果可以有機會都繼續，可能邀請埋啲家長同埋啲仔一齊都有一啲活動咧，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社交咧。即係如果有咁好嘅 support嘅資源幫我哋咧，咁除咗我哋合作之外，又可以繼續學啦，亦都可以繼續同個小朋友咧唔好放棄去即係繼續內化佢哋裡面嘅學習咧。咁我好相信咧，我哋每個小朋友都係可以有好大嘅進步。